Hello，Cookie 醫師。Hello，我想問下咧，咳嗽咧有啲咩症狀㗎？咳嗽最主要表現係咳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有啲人咳起上嚟咧好多痰啦，有啲人又冇乜痰㗎喎。佢哋個背後嘅原因係咩啊？咁我哋中醫有分一個內傷咳嗽同外感咳嗽啦。咁外感咳嗽都係因為由感冒引起啦，咁多數都係會嗰啲叫做咩戶寒發熱啊、感冒為主嘅。咁佢哋嗰啲咧其實解除咗個表徵感冒嗰啲咧，咁個咳嗽自然會好噶啦。一啲內傷咳嗽，譬如一啲痰濕嘅咳嗽啦，佢哋本身因為可能長時間嗰個痰濕比較重啊，五臟六腑虛弱咧，嗰個內科咧痰咧去唔到，所以持續都會係咁咳咯。哦，咁我想問下咧，如果個痰咧係黃黃綠綠咧，係咩事啊？黃黃綠綠咧就代表佢身體已經有菌喺裏邊㗎啦，係啦。咁西醫就叫有菌啦，咁我哋中醫咧就覺得其實都係佢本身有痰熱啦，已經係熱咗啊，係啦，化咗一個痰熱嘅作用。咁所以我哋用藥上面咧都會去同佢清熱化痰為主咯。如果啲痰係紅色係咩意思啊？紅色啊？係啊。紅色係佢本身可能係咳損咗啊，有啲血喺裏邊啊，咳傷咗喉嚨啦咁樣。咁如果係橙色咧，係咪飲咗芬達？飲咗芬達，橙色我未見過。OK，咁如果佢個咳咧，咳到半夜係發燒，咁佢淨係日頭又冇事，夜晚又發燒，咁佢係咩病啊？佢呢個應該係少陰病嚟嘅。咁點樣治療啊？應該要睇醫生。咁有冇啲咩穴位可以幫佢即刻止咳啊？咁譬如如果係止咳嘅話咧，手上咧佢有一個叫做列缺嘅穴位啦，就係一個其實係1.5寸嘅，咁但係快速度位點樣度咧？就係兩隻手合埋，跟住食指撳住呢個位就係叫列缺啦。呢個穴本身咧就係可以去止咳啦、降氣同埋化痰嘅，順氣化痰止咳。最近好多阿媽咧都俾個仔咧激到氣咳喎，咁呢個穴位有冇效啊？都試下啦，都有啲效嘅，因為佢都係肺經上面嘅穴位嚟㗎嘛。咁如果冇效咧，可以點做啊？冇效就要去求醫啦。唔該晒你啊，Cookie 醫師。